帶你去食人間煙火氣息嘅宵夜咧。好啊，走啊！使唔使咁閪急啊？而家天都未黑啊！執輸行頭慘過敗家。你5點啫喎，咁趕？依家去中山啱啱好啊！而家準備6點啫喎，最多咪算食晚飯。手快有手慢冇啊，遲啲話要排隊㗎。我成日話冇煙火氣啊！嗱，呢個夠唔夠？火氣有冇？唔知煙就十足。呢啲餸基本上都係好鹹，呢個護師都話可以。食完啦，8點唔到啫喎。咁肯定係夜晚飯啦，邊度算宵夜啊？一餐當2餐食，遲早可以瘦落嚟啊！你咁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肥係嘛？你咁敏感做咩啊？而家未到12點，今晚出街嚟得切。